經常就有人喺我嘅留言板就寫低就話呢個疫情啊有咩咁緊要啊？疫苗嗰啲咁危險啊，梗係唔打啦，我咪戴口罩咯，咁啊即係繼續封城咯，一路咁樣做足呢啲措施咪冇事咯。亦都有唔少其他人留言就係話，你睇下印度天氣咁熱啊，嗰個咁嘅疫情都咁犀利，咁啊好明顯咧就呢個咁嘅病毒就唔係冬季嘅病毒啦。咁因為咧我之前講過一句就話呢個病毒咧新冠病毒都係基本上一個冬季嘅病毒咁樣。咁呢個其實係事實嚟嘅，因為呢啲叫做即係有殼嘅 RNA 病毒咧，通常就喺乾燥溫度低嘅環境生存比較好啲。咁有啲人就唔同意啦，喂，印度咁熱都一樣係咁樣爆，咁梗係唔係啦咁樣。個事實咧就係話一個地方個疫情嗰個決定因素就有多方面嘅，咁起碼有4大因素要考慮。咁頭先大家講嘅咁只不過係其中2方面啫。今日我就同大家稍微解釋下個原理，咁大家就明白㗎啦，就唔會話再爭拗呢啲咁嘅嘢。咁首先我同大家溫習一下咧嗰個 R 字啊，咁啊 R 咧就係嗰個叫做 Basic Reproduction Number 啦，或者叫 R0 咁樣啦。咁就呢個 R 咧就簡單講就話，如果 R 等於1嘅時候咧，就一個人感染咗新冠病毒就會感染另外一個人咁樣，咁就即係變咗咧就長遠嚟講一個就係感染一個嘅啫。咁個疫情咧就叫做即係打橫行啦，即係又唔會多又唔會少咁樣。如果 R 大過1嘅話 ，R0 大過1咧，就即係話一個人咧就會傳染超過一個人，例如傳染2個人啊、10個人啊、18個人啊之類啦咁樣。咁如果個 R0 越大咧，大過1越大嘅話咧，咁佢嗰個疫情咧就會一路係咁幾何級數咁上噶啦。咁而如果 R 細過1嘅話咧，就即係話咧每一個感染病毒嘅人咧，佢就傳染俾少過一個人，咁變咗佢一個都傳唔到第二個人咧，咁長遠嚟講咧個疫情咧就會越嚟越少啦，咁就會越嚟越改善咁樣嘅。咁好啦，跟住咧就講一講呢個4大因素係乜嘢咧？其實咧影響一個地方嗰個疫情嘅4大因素，第一咧就係嗰個病毒變種啦。病毒變種大家都知道啊，病毒咧由嗰個動物去跳上人嗰度，佢係有一個好大嘅適應嚟嘅。咁佢咧就改變自己有啲特質，令到佢可以適應人類身體嘅環境，即係等於你轉新工咁樣，你重新做嘢咧都要學過晒啦，係咪？去新公司嘅話，咁要一段時間咧，佢要學識，咁佢先至做嘢會快脆啊，有效率噶嘛。咁病毒一樣啦，佢啱啱 jump 過嚟人嗰度嘅時候咧，佢嗰個傳染力啊，咁通常差啲嘅，咁啊先係適應得麻麻地啊嘛。跟住咧，慢慢佢就會不斷咁樣進化咧，就令到佢傳染力更加有效率啦。咁嗱，呢個第一個因素即係就係病毒不斷變種，變得傳染性高啲啦。咁第二咧就係即係一啲公共衛生措施啦。咁呢個咧就包括嗰個地方嘅人戴口罩有幾聽話啦，有幾多人戴口罩啦，佢封城封得犀唔犀利啦，嗰啲限聚啊嗰啲措施緊唔緊啦。咁呢個當然係會對疫情有正面嘅影響嘅，即係話咧會減低感染嘅人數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疫苗啦。而家有咗疫苗咧，就要睇下嗰個地方究竟有幾多人打咗疫苗。因為打咗疫苗嘅話，咁就有咗保護咧，即係等於山火係嘛，燒咗個山頭嘅話，咁燒到嗰度冇草可以燒咧，就燒唔到過去㗎啦嘛。打咗疫苗一樣啦，即係話咧打咗疫苗咧有個保護罩，咁就算個疫情點爆啊，嗰啲病毒點傳啊，咁如果打咗疫苗嘅人已經受保護啊嘛，咁所以越多人打咗疫苗，咁嗰個地方嘅疫情咧就應該就越冇咁嚴重嘅。第四咧就係嗰個頭先講過嘅，就係嗰個季節性嘅因素啦。一般嚟講咧，呢啲咁嘅新冠病毒應該咧就係秋冬嘅時候就佢嗰個生存得好啲啊，你留喺啲物件嘅表面啊，時間耐啲啊，咁變咗咧就即係經過接觸傳染嘅機會就大咗一啲。咁同埋係啲凍啲嘅地方，咁凍嘅時候你就喺室內多啲啦，咁啊室內傳嘅機會當然亦都大一啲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季節性嘅因素，呢個咧就可上可落噶啦。凍越乾燥，對個疫情咧可能就會令佢差啲；如果越熱越潮濕，
咁嗰個對個疫情咧會令到佢冇咁嚴重啦。我哋舉3個地方做例子，第一咧就係印度啦，第二咧就係香港，第三咧就係英國。咁啊，大家咧可以睇到疫情咧到今日發展到3個地方唔同嘅嚴重程度，個原理係乜嘢啦？第一咧，我哋睇一睇呢個印度啦。咁依家咧呢個表咧就係印度嘅情況啦。咁呢個表咧就呢個垂直個軸咧就係 R0 嘅值啦。咁 R1 咧就即係話個疫情咧就係即係打橫發展。咁 R 大過1咧就即係話個疫情咧就不斷就嚴重啦。咁 R 細過1咧就呢度開始咧就疫情咧就越嚟越改進，越嚟越少人感染。咁印度第一個因素咧就係嗰個病毒變種，咁佢唔好彩咧喺印度就發現咗嗰個 Delta 病毒啊。咁呢個 Delta 病毒個傳染性比英國發現嗰種肯特郡嗰種嘅變種病毒咧更加大，可能40-50%、50-60%。咁所以咧病毒變種嗰個因素咧就非常之強啦。呢個紫色呢個咧就係病毒變種呢個因素咧，就將個 R 值咧就推向大過1啦。咁呢個推得好勁啦。咁第二個因素咧就係嗰個公共衛生措施。咁公共衛生措施咧，印度咧就做得一般般啦。咁因為即係佢有段時間嗰啲一過節啊，咁啲人又逼埋一齊啊咁樣，同埋好多人好窮咧，根本冇得限聚，冇得匿喺屋企，匿喺屋企冇飯食噶嘛，因為餐揾餐食餐餐清噶嘛，咁所以好多人都係出去做咗嘢，呢個做唔到幾多。咁呢個嘅嗰個公共衛生措施咧就做得麻麻地。咁公共衛生措施咧係會令到個 R 值咧就低一啲，咁令到疫情有改善。咁但係咧因為做得麻麻地啊，咁所以個力量咧就唔係好大，咁啊稍為咧就將個 R 值咧推低少少嘅啫。咁第三個因素就係關於呢個疫苗注射呢樣嘢嘅疫苗注射嘅比例啦。印度咧就雖然生產好多疫苗，咁但係因為好多初頭咧佢輸出好多，佢自己人打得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所以咧雖然疫苗咧係會對個 R 值係會推低個 R 值，令到疫情有改善，咁但係因為唔係咁多人打咗咧，咁呢個力量咧就唔係好大，咁所以呢個箭嘴咧向下都係好少嘅啫。咁最後一樣咧就季節性因素，大家即係成日講噶啦。咁印度好明顯就大部分地方都係熱噶啦。咁除咗北面嗰啲靠近西藏啊、大吉嶺啊嗰啲，咁就高山地區就涼啲之外咧，咁其實咧就即係主要都係熱嘅地方多。咁所以咧就呢個咁嘅季節性影響咧，佢係喺印度嚟講咧，佢係將個 R 值推低嘅。咁呢個咧就一定係對個疫情有一定嘅幫助。咁但係都未必好大嘅。咁好，所以咧總結嚟講咧，就將呢啲所有因素加埋一齊咧，其實就要睇一睇咧，加晒之後咧，究竟個 R 咧係大過1啦，定係細過1咁樣。總體嗰個效果咧，咁我就用呢個方法咧，將佢咧就比較一下，咁就呢個推低 R 值嗰啲因素咧，我都可以擠埋上邊，咁啲箭嘴咧擠埋上嚟咁樣，咁如果擠埋上嚟嘅話咧，一比較之下咧，咁就推高 R 值嘅，咁呢個箭嘴就比較強一啲。咁推低 R 值嘅其他因素咧，加埋咧都唔夠呢個咁嘅紫色呢個病毒變種呢個因素，令到 R 值升高。咁所以咧，最終個結果咧 ，R 咧都係大過1嘅。咁變咗個疫情咧就會一路越嚟越差啦。好啦，咁我哋睇下第二個地方。咁當呢個地方咧就係香港咁計啊。咁香港咧，就嗰啲變種病毒係咪好犀利咧？咁就唔係好犀利啫。咁變咗咧，呢個紫色呢個咧，令到嗰個 R0 升高嘅，令到疫情犀利嗰個病毒變種嗰個因素就唔係好強嘅啫。咁啊有少少咁樣。咁第二咧，香港嗰個戴口罩封城啊、限制啊嗰啲，尤其是戴口罩呢個咧，就基本上全民都做足啦。咁所以咧呢個方面咧就做得好好，令到嗰個 R 值啦、R0 值咧就一路即係少過1。第三咧，近期咧疫苗咧就開始都多咗一啲。咁你話好好咁，梗係唔夠歐美嗰啲咁好啊。咁但係咧就都叫做而家暫時叫做好咗啲咁多啦。咁就都有一個對個疫情有個正面影響，令到個 R0 值咧又向下，令到疫情改善嘅。咁最尾咧就係嗰個季節因素啦。咁而家開始熱啦，咁都係對嗰個疫情控制有利嘅。咁亦都會令到個 R0 值咧就細過1咁樣。咁如果 overall 嚟講咧，咁我哋又可以睇一睇啦。好，咁呢個咧就香港嘅整體情況啦。
少少嘅病毒變種，即係令到個傳染性增加咗。咁但係咧，因為全民戴口罩，咁啊啲令到嗰個 R0 值咧，就一路向下。再加埋近期就多咗人打疫苗啊，咁亦都令到嗰個疫情咧有所改善。再加埋季節啦，即係話天氣比較熱啲，病毒冇咁容易傳。咁所以整體嚟講咧，嗰個 R 值咧都係咧傾向就即係細過1好多嘅。好，我哋睇第三個地方啊，咁呢個咧就係英國嘅情況啦。英國嘅情況咧就係嗰個嘅病毒變種都幾嚴重啊 ，Delta 種咧就非常之多，傳染力非常之高。咁所以咧呢個病毒變種嘅因素令到推高咗個 R 多值，呢個好明顯啦。呢個力量相當之大。咁第二方面咧就即係就係口罩啊、封城啊嗰啲，咁佢封城都做到嘅。咁口罩如果多咗人戴啦，咁但係始終咧就即係外國人咧自由奔放啊嘛，咁所以咧戴口罩都係好唔中意噶啦。咁啊咁多時一有機會就唔戴咁樣，咁同埋咧就戴都係即係戴落個鼻下低啊咁樣。咁所以咧呢個佢雖然做到，咁但係咧就冇我哋做得咁好啦。咁佢呢個都係對呢個疫情有個利好傾向嘅。咁不過個力量就唔係話大得好緊要啦。咁第三咧就好明顯，佢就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注射疫苗，打咗疫苗嘅人咧比例相當之高，咁所以咧對嗰個疫情咧就好明顯嘅利好嘅作用，咁令到個 R0 值咧就一路向下咁樣。咁最尾咧就係季節因素啦，佢而家都叫做開始夏天啦，叫做暖翻少少咁，但係英國暖極都即係冇我哋呢度咁熱㗎啦，咁佢都係有少少利好因素嘅，咁就啲咁多啦。咁如果英國嘅因素咧就係話，所以即係話病毒變種令到咧嗰個疫情就有啲反覆啦。咁但係咧佢因為嗰個公共衛生措施啊，尤其是疫苗嗰個咁嘅打嘅比例相當之高，令到多數人受咗保護咧，再加埋少少夏天呢個優勢咧，咁就令到嗰個整體個 R0 值咧就係細過1嘅，咁變咗疫情咧就係有啲改善啦。咁不過呢個咧當然係呢個比較早前嘅情況啦。大家都知咧，最近英國因為嗰個封城啊、嗰啲公共衛生措施咧就之前放鬆咗咧，咁變咗呢個因素，呢個熒光色呢個因素咧，可能就移走咗咧，咁變咗 overall 嚟講咧，又係會令到個疫情咧就有啲反覆嘅變差翻。大家一定要明白一個地方嘅疫情控制得好唔好咧，起碼都係由呢4個因素咧個相互互動去決定嘅，唔能夠講話我一路封城咪可以永遠安枕無憂咯，等個疫情過咯，我使乜打針啫？咁因為你控制唔到嗰個病毒不斷變種噶嘛，咁亦都控制唔到即係可能好多時咧，佢就你封關封唔實嘅話，有啲人咧傳咗啲病毒落你嗰度，咁你其實咧好難100% 防嘅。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咁聽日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